賓咧就係派上每一位香檳杯連香檳嘅。多謝晒咁多位嘉賓咧，首先咧就話我哋嘅開幕典禮就嚟到第一部曲啊，用呢一個香檳咧就係為我哋嘅珠寶會咧帶嚟一個聲勢磅礴嘅開頭啊！咁大家經過呢個聲勢磅礴開頭之後咧，更加咧就係展望咧珠寶會咧會為大家嘅生活咧帶嚟一個更優質、更雍容華貴嘅層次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大會嘅工作人員咧就幫我哋收翻啲香檳，然之後咧就亦都會換上香檳杯嘅噃，咁啊希望就同我哋咁多位嘅珠寶會嘅咁多位未來或者而家嘅 fans 就係一齊慶祝啊！好預備咯噃，咁我哋咧希望都嘉賓一齊發聲啦，我數1、2、3，大家一齊講 cheers 好唔好啊？好嘛？好，咁啊現場都可能一齊喎，好，咁多位預備1、2、3 cheers！大家可以開先，咁我哋而家望一望現場咧中間嘅相機啊，係望一望中間先，咁令大家目光一致啊，亦都係對珠寶會未來嘅目光都非常一致㗎。然之後大家可以望一望大家右手邊嘅相機，右手邊傳媒朋友嘅相機，係啦，右手邊。好，接住落嚟咧就係左手邊傳媒朋友嘅相機，唔該晒咁多位嘉賓，左手邊傳媒朋友嘅相機。好，現場我哋大會攝影師可能都要影一影啦，就係為大家珠寶會留低一個好緊要嘅官方相片。好 ，OK， 好，唔該晒咁多位嘉賓，多謝晒咁多位嘉賓咧，就係幫我哋舉行咗一個簡單而隆重嘅開幕儀式㗎。我哋亦都有請鐘嘉欣小姐咧，就啲時候咧可以暫時咧就係休息一陣先。咁我哋會再安排一啲傳媒嘅訪問㗎，係。好，我哋有請 Linda 咧，就係稍而欲步休息一陣先。好，咁多位嘉賓亦都請留步喎。好靚啊，嘉欣！好，咁多位嘉賓請留步，今日我哋都想再影一張大合照㗎。咁我哋都請到 Linda 咧，可以休息一陣先。我哋之後會再安排一個影相時間俾 Linda 㗎。嘉賓咗香檳未乾完啦，我哋可以再斟。好啦，我哋咁多位嘉賓可以咧，就係再影一張咧大合照啦，咁啊，再次見證呢一個歷史。